究竟雨同雪落咗嚟，係結果變咗啲乜嘢咧？邊個先？以撒二日先知話，嗰啲雨水會變咗乜嘢咧？你天主好得意嘅，以撒二日先知書講呢篇咧，係用生物學嚟代表天主嘅言語，因為生物學係好清楚，嗰滴水落咗去嗰度，嗰個粒米嗰個度就將嗰啲水入咗去，咁水同埋二氧化碳夾埋咧就出葡萄糖，由葡萄糖咧就轉成谷米個澱粉質啊。所以天主嘅話，如果你係睇呢個咧，就直情入咗入去俾我哋食到嘅嘢。咁呢度我頭先睇咗咧，就幾得意嘅喎。嗰啲雨水可以落嚟咧，變咗我哋平常嘅食物又得，變咗再播種子又得。但係嗰啲種子又係好多嘅種子夾埋磨成米，磨成麵粉，就變咗我哋喺聖體喺彌撒之中，我哋個餅就係天主賜俾我哋嘅，係從水同二氧化碳咁變出嚟嘅嗰啲麥子。所以我哋變咗呢個係唔止俾我哋水，係我哋生命嘅食糧，亦都係水變咗麵餅之後，成為耶穌嘅身體嘅寶血。菩提子做酒，嗰啲酒入邊嘅水分，亦都係天降下來嘅嘢。所以其實呢個呢晒嘢先知係好簡單，用一個世上我哋見到嘅自然化嘅現象嚟睇到天主嘅話點樣嚟滋養我哋咧？天主嘅話滋養我哋唔止係身體嘅，係身心社靈都滋養我哋嘅。身體健康，保持生命，心靈嘅平靜，靈魂嘅聖化，社會就係與人之間嘅交情嘅忠實嘅友情，走翻去慢慢都係走翻去一個極中真理咯，極中真理，或者教會講嘅 Summa Bono， 極中嘅美善，極中嘅美善只係天主，極中嘅真理亦都係天主。咁呢個天主嘅話，天主嘅恩寵好似雨咁打落嚟，令我哋亦都係慢慢願意為極中嘅美善同埋極中嘅真理作見證嗰陣時嘅影子，我哋一定要成為天主嘅影子。咁其實我哋係天主嘅影子，因為佢哋創世紀話我哋照住天主話，我哋照我哋嘅肖像去做啊嘛。咁我哋嘅肖像而家最好嘅肖像去學習耶穌基督使徒降生為人，俾我哋正式睇到呢個天主點樣做，點樣生活。呢個天主落嚟生活一次俾我哋睇。嗱，今次唔係仲咁憑天主嘅言語，天主嘅行動，我做一次俾你睇。我係俾一個好嘅表揚俾你睇，呢單嘢用。不過天主時常都係要，因為人到底係要睇翻，即係我哋都係有耳聽有眼見，咪睇我哋睇嘢同埋睇嘢，睇唔睇得啊？唔係淨係表面再深入一層。所以上個禮拜一點解咁多人嚟聽彌撒嘅咧？原來佢哋一班人去 Banff 租咗個巴士去 Banff。我嗰日講到你，我話好啦，去 Banff 啦，欣賞下
天主俾我哋見到嘅美善，從 nature 同大自然嘅風景嘅景頭，甚至諗下每一棵樹用水同埋二氧化碳，咁嗰啲樹就生長啦。谷米都係咁樣啊。二氧化碳係我哋唔要嘅啲嘢，我哋燒咗，我哋呼出嚟嘅二氧化碳，天主要用翻佢嚟做翻食物俾我哋。幾呢個 circle of life 啊，係天主嘅創造啊，永遠不息，永遠不息。我哋亦個個人都受苦噶啦，但係受苦中嚟顯現是天主嘅光榮。咁啊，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就好清楚啦，更加復活。我哋真係要每個人要明白天主啊，究竟你俾咗乜嘢塔冷通我？你俾咗我乜嘢一個呢個？我嘅性格係點樣？我真福八端，我走邊條路係我嘅？聖方濟走神貧，神貧我都話呢個真福八端係個基礎，各樣樣都要有嘅。因為佢係現在嘅恩寵，但係我哋另外啲咧，有啲人係好溫柔嚟勸誡人，有啲係 peacemaker， 締造和平的人是有福的。咁我哋自己問一諗一諗，我哋邊個係做得好嘅，已經做得好嘅，繼續走啦，因為呢個係天主俾你行嗰條路。再去諗下我可唔可以繼續做好啲咁樣走去完美嗰條路？好啦，我哋得咗天主嘅話，天主嘅恩賜，天主俾咗個天分你，我哋點樣培育咧？撒咗落啲種子度，如果喺路旁上，我可唔可以執翻佢咧？撒咗落去啲石頭嗰度，我哋攞走啲石頭咯，淋下水咯，更加常淋啦，淋多啲水啦。有荊棘嘅地方，我哋可唔可以求天主攞走佢咧？等我哋唔好黐着世俗嘅錢財名利，好嘅好嘅地方，我哋繼續都要除蟲，攞走啲蟲，都叫灌溉嘅，各式各樣。咁其實能夠將個天主嘅話嚟到我哋嘅心田，我哋個心田需唔需要有啲打理咧？其實我哋中國人嗰個福字係好靚嘅，福字係天一個神字邊咧，天賜一口田。我哋呢個心田，天主俾嘅，唔好盲唔好聾，但亦都唔好灰心，因為今日如果你念玫瑰經，係第四端係乜嘢？今日在大博爾山顯聖容，伯多祿、若望同雅各伯見到耶穌顯聖容，見到梅瑟、厄里亞尼同佢講及將來發生不久將來發生喺耶路撒冷嘅事，就係耶穌受苦受難嘅事。伯多祿聽唔明，即係話不如我哋留喺呢度啦，見3個帳幕啦。佢哋仲唔明白耶穌基督要嚟係上十字架？佢講咗好多次噶啦，耶穌十字架，天主聖父都為佢作證，這是我的愛子，你們要聽從他。唔緊要，伯多祿、雅各伯、若望跟咗耶穌3年啦，差唔多都未能夠即刻摸到。得個耶穌基督復活之後，佢哋明啦。佢哋明晒，聖神降臨之後更加明白，一明白之後就願意為福音作見證。我哋慢慢嚟啦，佢粒種子滲咗落去發芽，由發芽到結100倍、60倍、30倍，有一段時間。嗰段時間你咪好似將自己嘅心田交俾天主，天主求你俾個灌溉佢啦。
藉着你嘅恩寵，藉着你嘅聖體聖事，告解聖事，灌溉佢啦，灌解聖事幫我清除咗啲嘅荊棘啦，聖體聖事幫我灌溉佢啦，使就算喺石頭度係冇乜根，不過如果時常淋水，都會有希望發芽，幫我除咗啲石啦。That's okay，我哋未係圓滿嘅，我哋